又開箱啊！咁希望咧今次呢個開箱咧係廣東話第一個開箱啦。咁今次開咩咧？咁其實睇到啦，而家台上面都有唔少嘅相機啦。咁其實咧今次都係開相機嘅。咁就開嚟睇下咩嚟先啊！開咩先啊？有啲不報紙啦。OK， 咁入邊冇嘢嘅。就係呢部周哥嘅 RG Rotate 嘅，咁就呢個合格證啦啊！佢個包裝咧好，哇！簡直係戒手啊個盒。OK， 咁睇睇啦，啲保護貼啦啊，係，得得，哎呀，攞到咁樣好耐。OK， 咁呢個自己攞先。咁睇下下邊有咩啦？應該有個袋嘅。唔知係咪喺入邊啦？有機會喺入邊嘅個口度。哎，真係冇嘅嗱，保護貼咧就呢度啊。咁但係咧，成個盒咧就冇嗰個袋啊，唔知點解啊！我等陣去有個電源線啦，咁呢啲都例牌嘢啦，啊咁有個保護貼啦，啊咁睇部機先。哎呀，爭個袋啊 ！OK， 嗱嘿，哇！性能又唔講啦，咁其實都係T618嗰粒 CPU 啦，咁其實坊間都有好多評測㗎啦，即係。本身呢粒 CPU 咧就用過好多唔係好多嘅，我諗三四款相機啦。啊個框啦，前面個框咧呢個就金屬嚟嘅。啊咁個底啦，個底就塑膠，敲落去咧就應該係塑膠嚟嘅。不過咧其實咧望落去咧都 OK 嘅。啊揸上手咧個框咧就明顯成個框咧都涼浸浸。啊啲掣啦咁一貫都係周哥咁嘅水準啦，咁 OK 嘅咁完全合格嘅咁入邊啲內容就唔好講啦，因為其實咧我覺得其實都係唔重要嘅。不過有啲缺點嘅，第一樣嘢啦就係部機咧揸上手啦咁就唔知邊度係上下左右啊，咁有時咧你可能擺錯咗咧，咁就會令即係推唔喐啦，好似咁樣推唔喐啦，因為其實你係完全唔知邊邊係正面嘅，咁其實應該咧你加條手繩落去咧，咁就會比較好啲。揾翻條手繩出嚟啦，咁開機嚟睇睇啦。開機咧，咁一上網咧就即刻要你下載升級軟件啦。咁我唔知有咩升級到啦，睇下呢度有啲優化、鋭利化咁嘅少少嘢修改咁啦。咁講嗰部機呢種所謂旋式開屏嘅方法有咩優點同缺點啦？咁當然啦，優點就係呢個治癒感啦。咁我諗咧買一部機之後咧，就算部機唔係攞嚟打到啦，都會攞出嚟咧咁樣開下、閂下、開下咁樣玩嘅。閂就單手就有啲難度，開就應該冇乜問題咁最大問題肯定我諗會係呢個教咯，呢個教嗰個機堅固度啦。之前 Motorola 出過其實都有幾部嗰啲船機嘅，咁通常船機最大問題咧就係呢個翹氣呢個咧個罅咧會越嚟越大，咁有啲折衷方法嘅，咁其實咧喺呢度加多個榫位，咁就個筍位咧就直接喺後邊呢度加多個路軌箍住佢，咁就令佢咧唔好話將個受力咧就分散啲咧，咁就唔會令嗰個呢個位咧咁翹起呢個問題。咁另外啦，呢個位我諗呢個邊位啦，呢個邊位咧，我諗玩得多咧，而家因為呢個咧係黑色咧就係膠嚟嘅，咁我諗會比較會易花啲噶啦。咁金屬嚟講咧，我諗應該其實都會花噶啦，因為玩得多就一定會花咁背脊啦，其實呢個都我諗會玩得多都會有啲花痕，可能啲塵啊或者污糟嘢咧攝咗落去咧，咁就會令佢咧有啲花痕喺度嘅。咁其實本身咧我都想買一部咧所謂正方倒嘅相機嘅，不過咧
正方島嘅相機咧一係就貴得滯，一係就渣得滯啊！咁啱佢出呢部咁嘅 Voltage， 咁就一嘢就博取，即刻見到咧就開賣咧就即刻買啦。咁另外講講啦，我今次咧就唔係響即係國際即係佢個官網買嘅，而係喺淘寶買嘅。啊，咁發覺咧佢個價錢咧其實咧就所謂國際價啦，同埋淘寶價咧其實咧就根本就一模一樣噶啦，根本就冇乜即係唔會話相差太多價錢噶啦。咁最主要咧就係而家你喺淘寶買咧就會包運費啦，包運費啦。咁佢就算我呢部機啦，你喺官網買咧，佢都要收你10蚊美金啊，10蚊美金運費嘅啊。咁另外啦，之前我買呢部ROG Vita 嗰陣時咧，冇保護貼送，亦都冇冇套送。咁但係咧呢個咧就應該要有套送嘅，但係嗰套就冇到，我一定要去客服淘寶嘅客服嗰度咧就追一追佢先。咁而家要去追一追佢啦。咁條片嚟呢度係咁，拜拜。